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集呢，就會帶大家去堅尼地城嗰邊呢去飲茶。返到嚟香港呢，我覺得一定要去飲茶。如果大家呢都想去飲茶嘅話呢，就推薦大家嚟呢間新興食家。咁呢間餐廳有啲咩特別呢？特別就係特別在佢嘅點心呢，全部都係自己整。所以呢，佢朝頭早大概11點呢已經係大排長龍。佢每一日呢開嘅時間就係夜晚凌晨3點鐘去到4點鐘，賣晒呢就冇㗎喇。咁我哋到達嘅時候呢，都係好長龍，一路排緊隊等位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去點嘢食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一定要蝦餃喎。點？咁佢全日嘅茶價呢，就係8蚊啦，仲要係免收加1嘅。我想要食流沙包喎。流沙包係啲大件。咁我哋大概等位呢，就係5分鐘到就已經入得去啦。我哋嗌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。咁入邊餐廳呢，就係好似舊式嘅茶樓咁。一般呢都係需要同人搭台啦，咁一坐低呢，基本上就已經有姐姐備咗一兜嘢，我哋去清潔我哋嘅茶具。咁我哋咁啱坐嘅位置呢，就係好近廚房嘅出入口，就可以直擊見到呢廚房究竟有幾繁忙。keep 住呢都會有一啲點心出嚟啦。現場即刻包蝦餃佢哋。其實咧，佢出點心嘅速度咧係非常之快，可能交咗單5分鐘內咧已經係上晒啲點心出嚟，仲係全部熱辣辣㗎。仲有一籠鳳爪嚇。好，就咁擺喺度。好快喎！呢個係鮮蝦腸粉，呢個就係蝦餃、鳳爪流沙包，呢個咧就係鵪鶉蛋燒賣，黑椒豬肚。呢個係棉花雞，我最中意食嗰啲棉花。試多蝦餃先。幾個餡嚟？呢個就係傳說中嘅鵪鶉蛋燒賣，我係第一次食。猜猜。係嗰個鵪鶉蛋係喺上面，下面嗰個就係燒賣。食完個鵪鶉蛋之後，下面咧係啲豬肉嚟嘅，猜埋先。我相信大部分嘅酒樓咧都唔見到鵪鶉蛋燒賣，我自己都係第一次食㗎咋。如果你中意食豬肉燒賣嘅話咧，大家下次都可以嚟試下呢個鵪鶉蛋燒賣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。有呢個黑椒胡椒豬肚，好少見。係啊，好少見。試下先。個豬肚醃得好入味，好有胡椒嘅香味，同埋係唔會太韌，啱啱好嘅。咁我哋呢都係掛住食，都冇逐碟影晒。不過我覺得咁多個點心裏邊最好食一定係非佢莫屬。呢個呢就係呢個流沙奶黃包，咁呢就試下佢係咪做到流心嘅效果啦。而家試下先。因為放凍咗少少咧，但係佢係流心嘅，裏邊咧唔係實一你可以咧呢個窿都見到。我咬多啖先。完全係流心，100分。
湯水呢個。咁去到夜晚呢，我哋就出咗去深水埗裏邊食大排檔啊！咁其實我住咗喺香港咁耐呢，一直都好少去食大排檔。今次返嚟呢，特別係想食大排檔，因為覺得特別有風味啊！咁喺呢條街裏邊呢，有2檔大排檔啦，有一間呢就叫做愛民生。咁一路等位呢，已經見到廚房呢係好忙啦，同埋碟嘢呢都係好有鑊氣。咁我哋冇 book 位啦，所以呢就等得比較耐。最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去對面嗰間天祥飯店，同樣地呢都係大排檔，裏邊呢仲掛滿晒唔同嘅 postcard， 可能係一啲旅客留低嘅食評同 comment。咁我哋睇下佢個 menu 先。咁佢種類咧都好多款嘅，視乎你想食啲咩啦。大概每一碟餸咧就係大概82至到86蚊都有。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叫做琵琶豆腐。其實我自己咧都係第一次食呢個琵琶豆腐嘅啫。咁一咬落去咧，先發現原來咧佢裏邊嘅餡咧唔係淨係得豆腐，咁目測咧其實佢應該混咗一啲雞蛋啊、魚肉等等嘅材料落去炸成嘅。跟住我哋再有嗌咧就係我最中意食嘅菠蘿生炒骨，味道咧係正正常常不過不失咁啦。咁我自己最中意食咧就係呢個蜜椒薯仔牛柳粒，咁佢個蜜糖同埋黑椒嗰啲比例咧係做得好好啦。好似我唔係好食得辣嘅人嘅話咧，其實食落去咧都覺得非常之惹味，同埋唔會覺得太辣嘅。第3道咧就係時菜炒鮮魷啊！咁當日咧就有得揀我最中意食嘅芥蘭啦。呢碟咧有鑊氣之餘咧，最重要嗰啲魷魚咧唔會話炒到好韌，煮得過老嘅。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